Hello， 又係我阿添啊！咁好多客戶咧就同我講，自己手上有30-40萬，又唔知買啲咩產品好。咁佢話投資美股咧，最近美股又升到嘭嘭聲，又驚買喺山頂度。又或者好似投資比特幣咁，而家又跌到唰唰聲，你買落去你都唔知幾時跌到底啊！咁啱咧，今日阿添咧有業主就放潭穴都戲。咁咩係潭穴都戲咧？就係我哋雙月灣呢邊最靚嘅一個海邊盤啦。咁我哋睇一睇。嗱，佢成個大堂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入住率今日唔係咩節假日喎，已經係6·1兒童節嘅尾聲啦。但係我哋見到小區呢個成個大堂都係非常之多人嘅，而且好多外國人中意住呢度，因為佢夠高卡士啊。佢成個風格咧，其實咧係有啲東南亞嘅一個 feel 嘅，有啲冬陰功嘅味道。咁潭穴都戲咧最大嘅特色就係一體式酒店度假娛樂社區啦。成個小區咧佢係偏東南亞 feel 嘅設計，無論係水系啊、泳池設計啊，都係有啲冬陰功嘅味道嘅。並且佢唔係啲上咗年紀嘅酒店，佢整體嘅外觀同埋公共區域咧都係比較新嘅。咁佢嘅核心定位咧係高端嘅雙月灣旅遊度假海景資產嚟嘅。咁確實睇起身咧，佢係靚仔好多嘅。咁貴有貴嘅原因啦。好啦，咁我哋就上到嚟我哋潭穴都戲最靚仔嘅無邊際天際泳池啦。佢係成個雙月灣酒店嚟講最試正嘅一個天際泳池嚟嘅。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呢個海景，哇！真係靚到爆炸陰公。咁喺呢邊游水咧，只要你係買咗或者喺呢度住嘅，就可以享受到呢個泳池噶啦。咁佢嘅救生員啊，同埋佢嘅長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我哋而家就落翻去睇下我哋嘅一個酒店單間啦。咁好啦，我哋而家上到嚟一個大單間嘅一個位置啦。咁入到嚟睇下，探個究竟啦。咁喺阿添嘅右手邊咧，佢係一個衣帽間嘅，非常之靚仔，連瑜伽墊佢都配備好啦。咁確實呢個酒店係非常之用心嘅。咁再到過嚟左手邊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再過到嚟就係我哋嗰個生活嘅洗手台。咁我哋見到啦，佢配備嘅用品都係非常之靚仔嘅，你睇啲盒裝到幾精緻。咁因為佢係一個5星級酒店，喺成個雙月灣嚟講係非常之好嘅。咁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上廁所嘅位置啦。有啲朋友仔就好奇啦，咁喺邊度沖涼啊？過到嚟呢邊，咁佢係採用一個兩進式嘅一個結構嘅。咁我哋見到先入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放衫褲啊、毛巾嘅一個位置，再入到去就直接我哋嘅沖涼嘅位置啦。哇！呢度真係認真涼爽啊！再過到嚟就係我哋整體個客房嘅位置，我哋見到啦係一個雙床房嚟嘅。咁佢而家佈置得非常之用心啦，各方面嘅一啲裝飾品啊，都係沿用翻酒店大堂呢個東南亞冬陰功味道嘅一啲大象啊，各方面嘅嘢。咁好似呢度啦，就已經係一個就餐區。咁呢張台咧係可以拖出嚟嘅。咁阿添而家就唔拖出嚟啦，因為我哋拍緊房。因為呢度係比較難約嘅，佢係要有酒店嘅人員陪同先至可以過嚟拍攝嘅。咁再過到嚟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啦，算係小客廳得，但係其實我覺得就係冇乜用處嘅，用處唔大，因為佢台啊呢啲都冇擺，為咗將呢個空間做大佢。咁再過到嚟最靚仔嘅一個位置啊，先唔講景，我哋先講呢個浴缸。佢個浴缸喺阿添其他視頻入邊咧，對比起身，佢個浴缸係非常之大嘅，成個人浸落係冇問題，而且直接浸緊呢個浴缸就直接睇到我哋呢個海景啦。呢個海景真係非常之無敵靚仔，可以講話真係好屈晒。咁咧，因為我阿添咧揀呢度拍視頻係因為佢係一棟係完全係冇遮擋嘅。咁我哋見到啦，成間單位佢嘅裝修啊各方面對比其他樓盤嚟講都係好靚仔㗎，包括我哋過嚟睇房都要有專人嘅陪同先至可以上到嚟拍片。咁佢嘅安全性係非常之高，私密性亦都好高嘅。咁而家總體嘅一個面積呢間房啊係67.72個平方嘅，總價 total 講緊係45萬。咁我問咗原業主，你而家呢邊收租點咩情況啊？佢就話每年大概平均落嚟有2萬零蚊咁上下啦。咁佢係按季度收嘅，有時候淡季就少啲，但係旺季就會多好多。總體拉均落嚟就2萬零蚊，維度嘅回報率大概係4點幾，將近5個點咁上下嘅。咁因為呢度係景係真係好靚嘅，所以業主就賣得比較貴少少，係45萬嘅。咁對比於其他一啲小區樓盤又好，又或者係其他棟數、其他啦低樓層都好，咁佢個景真係非常之靚仔㗎，冇得講啊，真係完全冇得講嘅。咁好啦，我哋呢一間單位就影完啦，我哋直接去睇下一間單位做個對比。
咁好啦，我哋而家嚟到第2個單位啦，呢間係個大單間我親子房嘅。先睇我哋門口呢個景係非常之開闊嘅。咁雖然佢前面有啲遮擋啦，咁但係冇緊要。我哋入到嚟陽台睇到景就冇問題啦。入到嚟喺阿添嘅右手邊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咁但係海景房係唔可以通明火嘅，咁佢只可以用電磁爐。咁呢啲櫃啊各方面嘅嘢佢都係可以用嘅，唔係一個裝飾嚟嘅。再過到嚟就係一個少少嘅一個餐吧啊，咁酒店都好貼心啦，佢已經配備好晒紅酒杯啊、咖啡杯啊、紅糖全部配備好晒啦。咁如果一個親子啊3家人過到嚟坐喺呢度傾下閒偈啊，飲下呢啲咖啡就非常之寫意嘅。再過到嚟最特別嘅就係我哋呢個客廳改為一個親子房啦。咁其實細佬哥見到呢啲元素都係非常之特別嘅嚇，比較可愛式嘅。因為有啲人咧就覺得呢個客廳就冇乜用，佢就改成一個親子房，咁佢嘅入住率就會相對高啲啦。咁再過到嚟就係我哋一個洗手台嘅位置，佢係採用一個紅色嘅一個元素啊。我哋見到啦。呢啲生活用品都係整到非常之別緻㗎，咁不愧係5星級酒店。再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區啦，我哋見到都係一個二進式結構嘅，但係就冇啱先嘅單間，佢係一個隔離嘅。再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啦，上廁所喺呢度。咁佢入邊嘅整體嘅藝術元素都佈置好晒㗎啦。咁今日係比較濕嘅天氣，咁呢邊其實係一個全身鏡嘅，係可以出門前你整你嘅儀容嘅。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個客廳嘅位置啊，整體客廳大概有10個平方咁上下啦，非常之大靚仔。過到嚟呢邊係我哋一個衣櫃，衣櫃佢嘅浴袍都係用紅色嘅一個元素㗎，咁佢整體嘅元素都係非常之統一嘅。好啦，咁講咗咁多，最緊要就係呢個陽台啦，因為我拍呢個視頻最欣賞嘅就係呢個 L 型嘅陽台啦。先嚟睇下呢個景啦，佢前面直接可以睇到我哋嘅海岸線。下面就係我哋一個成個小區嘅大泳池啦。咁潭月都喜嘅泳池咧比較特別嘅，佢中間有一個好似遊艇一個泳池啊，咁係非常適合打卡嘅，而且佢嘅親子互動啊各方面都係非常之靚仔噶啦。咁過到嚟呢邊係我哋一個大浴缸，咁佢嘅浴缸對比其他樓盤嚟講，佢浴缸係大咗不少嘅，直接喺呢度浸住浴缸，再睇下我哋呢個無敵嘅景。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寫意嘅。咁偶爾過嚟屋企啊，就裝浴缸就唔實用嘅。咁但係你過到嚟呢邊旅遊度假，偶爾浸下浴缸，其實係幾過癮嘅。咁好啦，呢間單位總體嘅面積係65.45嘅平方嘅，總價圍到 total 係45萬嘅。咁而家業主係有收緊租金㗎，因為佢託管緊俾潭月都喜嘅，每年都有2萬幾蚊，圍到回報率接近5個點㗎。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其實可以聯繫阿添。過嚟實地睇一睇，佢到底係咩樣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落去睇下我哋嘅生活配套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落到嚟睇下我哋潭月都喜有咩生活配套啊。咁呢個基本上係一個親子娛樂式嘅，好似有啲遊戲機啊，食下雪糕嘅。咁過到嚟就係一個健身中心同埋兒童城堡啦。佢而且係有 KTV 同射箭場嘅。咁我哋而家先睇下我哋嘅健身房，睇下到底係咩樣嘅先。嗱，咁我哋而家見到咧係一個兒童城堡嚟㗎，佢而家一入去就係一個小朋友玩嘅位置啦。咁佢都係佈置得非常之好嘅，哇！而且係好亮嘅。佢已經佈置好晒㗎啦。咁好似小朋友你放佢喺海邊玩，你又驚擔心嘅話，咁你就其實可以喺呢度一個兒童城堡一個位置玩啦。咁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健身房嘅一個位置啦。嗱，咁健身房佢都佈置得好靚仔㗎，而且係好涼爽嘅。嗱，嗰邊係一個乒乓球台嘅，係啦。咁再過到嚟就係我哋基本上一啲健身器械啦、跑步機啦、啞鈴啊，呢啲都係佈置好晒嘅。咁你係業主又好，或者你過嚟旅遊度假好，都會有呢啲配套嘅，係免費使用㗎。咁好啦，我哋再睇下其他地方啦。咁好啦，我哋而家啱啱揾到一個射箭場啦，我哋入去睇一睇。嗱，咁佢成個射箭場都係配備好晒，雖然佢嘅靶位就唔多，但係佢係非常之涼爽嘅。而且呢啲配套咧，其實佢原本唔需要配備嘅，但係佢非常之細心，咁就諗住有啲過嚟旅遊度假嘅人想要玩下射箭，佢都安排好晒啦。咁好啦，我哋而家再睇下其他地方。
咁好啦，我哋而家見到佢一個美食餐廳同埋配套嘅一個價位啦。咁基本上佢全部都係明碼標價嘅，就唔會話發生一啲劏客啊，或者你點呢碟餸其實唔係呢個價錢嘅。咁我哋見到佢嘅配套非常之多嘅。咁過到嚟其實係一個自助餐嘅一個位置，但係而家唔係飯點，我哋就睇唔到。但係我哋可以及一及入嚟裝一裝睇下咩情況嘅。嗱，呢度就係我哋一個自助餐嘅一個收銀台啦。咁我哋見到，哇，其實係準備營業㗎啦，因為我見到空調都開㗎啦。咁我哋影一影啊，攝影師，其實係好大㗎。坐喺呢度食下自助餐，食下 buffet，又或者 high 下 tea， 咁其實都係幾舒服㗎。咁好啦，咁我哋再睇下其他有咩好玩嘅地方啦。而家阿添就落到嚟同大家分析下佢嘅優劣勢啦。咁佢嘅優勢第一個，佢嘅酒店咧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咁第二個，佢嘅酒店大堂又好啊，又或者佢單位入邊嘅裝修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第三個點就係佢嘅海景非常之無敵靚㗎，對比成個雙月灣嚟講獨此一家。第四個點，佢嘅無邊際泳池都係成個雙月灣酒店公寓嚟講，佢係最有型、最靚嘅。我哋啱先都睇到啦。咁好啦，咁我而家就分析下佢嘅劣勢啦。咁第一個，佢就唔係一個城市嘅核心資產，佢係一個旅遊嘅項目，唔係剛需產品嚟嘅。咁第二個點就係佢嘅價錢普遍於雙月灣嚟講都係比較貴嘅。第三個點就係佢嘅物業費，佢嘅物業費每平方收到6.8蚊一平方嘅，係非常之貴嘅。第四個點就係佢係一個旅遊項目，始終都劃分一個淡旺季嘅。咁所以嚟講，總結嚟講，我阿添就覺得佢比較適合一啲週末日鍾意過嚟旅遊度假或者帶小朋友過嚟玩嘅人比較多，因為佢買落嚟每年有24日嘅免費入住嘅。咁你買落嚟唔單止佢可以投資，而且佢仲可以自住嘅。咁好啦，講咁多，值得注意一點嘅就係，如果你係單純想投資快速咁收回報嘅話，就係冇可能嘅。呢度嘅大升值已經係過咗㗎啦，呢度始終都係一個穩步升值或者一個收租嘅情況比較適合。好啦，如果想了解更多真實惠州嘅灣區房源，或者今期節目對各位觀眾有幫助嘅，記得訂閱阿添嘅頻道，俾個 like。如果想實地過嚟睇房或者了解更多嘅資訊，可以掃描阿添上面嘅一個 QR code 揾阿添。好啦，今期嘅節目到呢度啦，各位，拜拜。